繼續嚟到呢個時間，同大家講下牙齒健康，同你講護齒。今日呢一位嘅嘉賓咧嚇，換一換先。點解咧？相信佢係呢方面嘅專家，可能佢係對好多呢啲病人。呢位咧就係牙醫黃詠琳，黃醫生你好啊！你好。今日咧就講到呢個話題咧，我係十分之有興趣嘅。點解咧咁啊？因為咧我屋企人咧成日都係即係牙肉腫啊咁樣，即係好大嚿嘅喎咁。跟住我就話咯，喂，你做乜成日牙腫嘅？咁佢又梗係唔知啦，但我想先問下呢一個我哋成日講嗰個牙腫係咪即係等於牙瘡或者牙痛嘅咧？嗱，其實牙痛同牙瘡咧都係身體發出嚟嘅一啲警號啦，就話俾我哋聽身體有發炎嘅。咁發炎咧，其實有幾個基本症狀就係紅腫痛熱啦，即係好似我哋平時生暗瘡咁樣，一開始可能有啲紅紅地啊、暖暖地啊、腫咗出嚟啊，撳落去會痛啊咁樣樣，係啦。咁其實牙痛咧，就係即係話俾我聽有痛，咁呢個可以係有細菌感染或者冇細菌感染嘅，即係譬如我哋平時撞親跌親啊，或者個咬合有錯位，導致嗰隻牙受力得好緊要咧，咁就即係都會令到我哋牙痛。咁如果係有牙瘡嘅話咧，通常亦都係即係代表咗其實係有細菌感染嘅。哦，牙瘡就有細菌感染。係啦，係啦。咁其實兩樣都係有問題㗎啦。係，我諗好核突咁樣講啊！唔好意思，如果大家食緊嘢冇辦法㗎啦，係會唔會有膿喺入邊㗎？係啊，如果牙瘡其實真係好似暗瘡咁有啲膿喺入邊，咁就我哋要揾個源頭係咩先至知道係可以清除嗰個細菌感染咯。通常咧，如果牙瘡，我淨係諗咩暗瘡，大家見到暗瘡就忍唔住會擠咗佢咁啊，即係好核突，對唔住。咁但係另一方面，如果牙瘡咧，牙瘡第一就係佢，我哋可唔可以自行地處理咗佢？因為有膿啊嘛，咁可唔可以叫做吉爆佢，或者等佢自己爆開咧？嗱，其實牙瘡咧同平時我哋嘅暗瘡有好大分別嘅，因為好多時候牙瘡以為穿咗啲膿流咗出嚟冇咁痛咯，但係其實咧，如果一日嗰個細菌嗰個感染源頭未清除咧，佢一路都會翻發㗎，係啦。咁佢可能唔痛，但係其實嗰粒嘢仲喺度嘅。咁所以就要揾翻牙醫去揾翻嗰個感染源頭喺邊度先至，即係未必一定到牙根嘅，有時可能係講緊係牙周病原來都可以有牙瘡嘅，咁要對症下藥咯。因為我正正就係想問，其實嗰個感染源頭有機會係嚟自啲乜嘢咧？即係我係有機會係牙齒即係譬如刷牙刷得唔乾淨，所以佢有細菌啦。跟住我刮損咗，定係啲咩原因咧？係啦，其實你頭先講嘅都有機會㗎。係啦，咁蛀牙啦，細菌感染啦嚇。如果隻牙裂咗，有個裂縫喺入邊嘅，咁啲細菌亦都可以由個裂縫去感染啲牙根嘅。如果刷牙刷得唔乾淨，導致有牙周病啦，咁牙周病亦都可以有牙瘡嘅。咁所以我哋其實即係普通病人都好難自己去分辨到，咁所以更加要去揾翻牙醫去做翻個臨床嘅診斷，可能要照下啲 X 光，咁我哋去再睇下係點樣處理咯。係你喺臨床上見過咧最嚴重患有牙瘡嘅病人係點樣㗎？嗱，其實咧通常嚴重嘅牙瘡咧都係個病人覺得。我一早已經覺得有啲唔妥㗎啦，但係咧就即係成日都唔睇醫生住，或者我睇咗醫生住，但係我又唔係好痛喎，我又唔想處理先，同埋佢會慢慢好㗎啦，醫生。係啦，佢又覺得一時又好下，一時又翻嚟咁樣，或者又自己食下藥，又以為自己好咗，其實唔係嘅，個牙瘡可能越嚟越大啦，未必痛㗎喎。咁最嚴重咧，其實係可能個病人本身係一隻牙受感染嘅啫，慢慢擴散到可能到咗3隻牙要做杜牙根，甚至乎有啲情況。杜牙根都未必得啦，我哋要做手術咧，去將細菌感染嘅部分去切除啦，去拎去化驗啦，咁樣咯嚇。但係咧牙瘡啫喎，黃醫生，一去到杜牙根咁嚴重嘅咩？係啊，其實牙瘡咧已經係即係個細菌已經可以由個牙神經，即係好似呢個圖咁，牙神經走到落去牙根嘅位置啦，再走埋出去骨嘅位置。係啦，咁佢會令到周圍嘅骨咧吸收咗，冇咗啲骨咧咁樣嘅，係啦，咁就有啲膿喺入邊咁啦。咁所以我哋要靠杜牙根咧，去將入邊發炎同壞死嘅神經線拎走，將隻牙齒消毒，然後再填翻好佢，咁樣先可以令到個身體可以復原翻。係 OK，既然黃醫生今日咧就拎咗隻牙半隻牙俾大家睇下，呢半隻牙我又講解下，即係你又講解下先啦。嗱，如果牙瘡嘅時候，通常會喺邊一個位出現，而佢出現嘅原因係啲乜嘢㗎？嗱，咁首先牙瘡嗰個原因好多啦。咁如果講緊係會需要杜牙根嘅牙瘡，咁通常咧都係因為可能蛀牙或者裂啊咁樣啦。咁佢通常會喺牙肉嘅
最底底部部嗰度，因為近牙腳嘅位置啊，係啦、哦或者有時如果係因為牙腳裂咗而導致有牙瘡嘅話，都係會喺可能上少少嘅位置，即係牙肉嗰啲位置會有牙瘡咁樣樣咯。咁即係話，係啦就算如果佢喺嗰個面頭，嗯，假若佢好勇敢咁樣嗯篤爆咗自己嗰個牙瘡，係但係其實佢即係淨係篤爆咗你面嗰陣牙瘡，係啦其實佢入邊，因為你講佢近牙腳，其實入邊嗰啲嘅可能細菌啊、膿啊，佢根本冇清理到㗎喎。係啦，因為佢匿埋咗喺入邊啊嘛，所以就要靠牙醫去處理啦。哦係啦，OK，唔好意思，我冇撳我自己牙腳講咯下，我都覺得冤冤地啲痛。呢啲就係聽眾通常都會發情況一模一樣。嗱，咁但係如果啱啱你提到一樣嘢，有啲朋友就可能佢反覆發作噶嘛，係佢係反覆發作喺一隻牙裏邊反覆發作啊，定係佢可能今次好咗，第二隻牙又出現牙瘡咁樣咧？咁通常牙瘡嘅位置都會反映到嗰個細菌感染嘅源頭嘅，咁、所以如果一日嗰個源頭未處理咧，咁佢喺嗰個附近嘅範圍就會出牙瘡咯，係啦係啦。 OK，但係呢個杜牙根係咪一個最折中嘅方法嚟㗎啦？牙都窒晒。嗱，其實杜牙根係其中一個處理牙瘡嘅方法，哦因為咁算唔算最嚴重嘅時候就要處理咧？又唔算嘅。嗱，不過係總之如果有其中方法牙瘡咧，其實都一定要做啲嘢㗎啦。哦只不過使唔使杜牙根咧，或者要做啲咩治療咧？呢個真係要睇翻牙醫先可以再作判斷咯。 OK，係啦，咁但係嗱，好啦，啱啱提到啦，其實有啲朋友就可能佢會反覆有呢一啲嘅牙瘡嘅即係出現啦，咁樣係。先講下先，平時有冇個方法可以叫做少啲減少牙瘡嘅出現嘅咧？嗱，咁其實即係病人或者市民可以做到嘅，其實就保持口腔清潔啦，早晚刷牙啦嚇。除咗刷牙，其實牙縫清潔都好緊要嘅，即係用牙線或者牙縫刷，因為刷牙刷唔到嘛。係啦，咁另外就係定期檢查啦，定期洗牙啦。咁你及早發現個問題，其實所有嘢嘅成功率都會高啲嘅。係啦，咁樣樣咯。即係其實主力就係注意平時嘅一個嘅生活習慣啦。係啦，咁樣係啦，係啦。 OK，唔係我題外話問下咧，咁譬如即係漱口水嗰啲，係咪係都係叫做係防唔防得到呢啲情況嘅咧？嗱，漱口水係有一個輔助嘅作用啦，即係佢係一個化學嘅藥水，幫我哋再消炎殺菌啊咁樣樣啦。咁但係其實最緊要咧係我哋物理上咧，即係刷牙啊、用牙線啊呢兩樣先係最緊要嘅。尤其係瞓覺之前，就一定要刷乾淨。如果唔係，你諗下啲細菌積咗成晚，其實係好容易會蛀牙、有牙周病啊嗰啲。我以前係冇用牙線嘅。係。跟住都係俾人話得多啦，同埋大家就話跟你晒，因為平時覺得自己刷牙都會刷得乾淨㗎啦嘛，咁樣咪最多買啲好啲牙刷咯咁樣。但係原來就算你幾靚牙刷都好，其實你都要用個牙線可以真係叫做，因為呢個我發現佢剝得到㗎。今日黃醫生呢一個嘅模型，就係其實有啲呢啲入邊嘅罅位咧，就真係要靠牙線咧，牙齒同埋牙肉中間嘅啲位咧，真係要靠牙線先可以拎走到嗰啲污糟嘢。其實刷牙刷唔到嗰啲位根本係啦。OK，但係講到去牙瘡啦。有啲，因為我啱啱一開頭咪講嘅屋企人咧，即係成日久唔久啦，冇成日啦，唱衰佢咁，就係會有牙瘡噶嘛，咁或者牙腫啦咁。咁但係我又想知，嗱，我又問翻轉頭先，其實嗰個牙腫係咪就都要牙瘡嘅咧？又唔可以咁，啲牙瘡其實講緊係有膿喺入邊，係啦。你牙肉腫有可能係講緊會唔會係刷唔乾淨咧，或者點樣？牙腫當然可以係有膿喺入邊啦。咁但有時又即係可能我哋又未必識分。係啊，我覺得最慘就係其實我哋一般市民未必識分啦咁樣。咁所以其實咧，如果 keep 咗半年至1年洗牙咧，咁其實牙醫已經會幫你檢查晒所有嘢，都唔使太擔心呢樣。冇錯，所以我哋成日都係要提大家就係定期檢查牙齒啦。咁另外一方面咧，就係我哋要照顧照料就自己啲牙齒，所以平日嘅護理好緊要啦。咁但係去到即係牙腫又好，或者我哋今日講到牙瘡啦，咁啊，譬如我屋企人就係會用呢一啲，即係佢會去食消炎藥啦，消炎止痛，因為真係好痛嘅，知道。咁消炎止痛藥呢啲係咪幫到手咧？咁啊？嗱，消炎止痛藥咧，其實可以有個即係舒緩啲嘅作用咯，嚇。佢可以即係暫時令你冇咁痛，咁但係如果嗰個痛係持續嘅話，咁就都係要揾翻牙醫去處理翻啦。呢個就係，所以咧，我突然之間諗起治標唔治本，同埋純粹係舒緩咗你面嗰陣，你呢下冇痛，但係佢其實啲細菌仍然都喺度，佢去隱藏咗咁，唔知去咗邊度，所以都真係要揾牙醫咧去做一個全面嘅檢查，同埋都真係提大家咧定時定候咧半年至1年嘅時間咧就揾翻牙醫檢查你成排牙齒嘅健康啊！今日唔該晒黃醫生，下次我哋就講下杜牙根啦，下次再傾，拜拜。拜拜。
拜。